紅月亮，作者梁嘉欣，文編李康橋，出版香港海豚保育學會。藍藍嘅大海入邊有一種動物，成日都會露出一張大大嘅笑臉，但原來笑臉嘅背後收埋咗一個好大嘅秘密啊！等我哋一齊打開心扉，細心聆聽佢哋不為人知嘅故事啦。游到東，游到西，游到海底深深處，小海豚比比一家住喺大海入邊。無論係哥哥、姐姐、叔叔、姨姨，都好鍾意聯群結隊咁周圍暢遊，一齊食嘢，一齊瞓覺，一齊玩，好熱鬧啊！好奇嘅比比特別鍾意黐住媽咪，因為佢想知道嘅所有嘢，媽咪都識得解答。每一日，比比好開心咁跟住媽咪喺大海嘅懷抱入邊暢遊每一個角落。比比問媽咪：點解海洋好似變得越嚟越細嘅？我啲魚仔朋友好似唔見晒喎。媽咪就答：傻比比，係因為土地好似我哋咁會長大啊嘛。土地生到肥咗啦，咁海洋就冇以前咁大啦。魚仔朋友就唯有搬屋企咯。比比問媽咪：呢啲係咪我哋嘅朋友嚟㗎？有啲紅色，有啲綠色，有啲藍色，好得意啊！媽咪答：哦，比比，唔好掂啊！佢哋唔係我哋嘅同類嚟㗎。如果唔小心俾佢哋纏住身體，就會好容易受傷。都係俾佢哋隨水漂流啦。呢晚嘅月亮好明亮，媽咪帶住比比游上水面。媽咪話：比比，你要記得先小心周圍嘅環境，先好游上水面啊！比比答：媽咪，月亮又圓又大，仲識得發光，好靚啊！媽媽話：比比，要留心聽媽咪講啊！小心嗰邊水面上邊漫遊嘅嘢，唔好游近佢哋，更加唔好隨便游上水面，知唔知道啊？忽然海面湧起一陣怪浪，媽咪好緊張咁樣催促比比向下游。媽咪話：比比，比比，小心，快啲跟住我向下游，唔好走失啊！一瞬間，無論比比再點樣努力向下游，佢都追趕唔到媽咪嘅身影。比比心入邊好焦急，就嚟要喊出嚟啦。比比話：媽咪，媽咪，等埋啊！但係海浪實在太大啦，媽咪同比比失散咗。比比用盡咗全身嘅氣力掙扎，終於都暈咗啦。過咗好耐，比比終於醒返啦。佢打開眼睛，好奇咁四處張望。比比心諗：點解個大海仲細過以前咁多嘅？唔通好似媽咪講嘅咁樣，土地又肥咗？媽咪，媽咪，你喺邊啊？比比問：請問你知唔知我媽咪喺邊啊？點解個海洋突然又縮細咗嘅？其中一位姐姐答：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傻仔嚟嘅，慢慢你咪會慣咯。個海細少少，唔緊要啦。橫掂你同我只有一個目標啫，只要掂到嗰個又圓又大嘅嘢，我哋咪可以食飽飽，咪可以繼續生存咯。
比比好難過，因為佢都唔明姐姐喺度講緊乜，但係佢真係太掛住媽咪啦，所以決定小心翼翼咁游上水面，睇下發生緊咩事先。係月亮啊，又圓又大嘅，一個又圓又大嘅紅月亮出現咗喺比比眼前。但係今晚嘅月亮好似有少少唔一樣。以後嘅日子，比比每一日都好努力，無論係日頭定夜晚，佢都想掂到嗰個紅色嘅月亮，因為比比知道，只有繼續生存落去，佢先有機會返返去以前嘅家——海洋。小朋友，你覺得呢度係咩地方呢？如果你係比比，你會鍾意呢度定係大海？如果動物一輩子都住喺呢一度嘅話，會唔會快樂呢？唔單止係比比啊，仲有住喺動物園嘅動物、水族館入邊嘅海洋生物，同馬戲團入邊嘅表演動物。佢哋都係被迫離開咗原居地，同屋企人分離，再冇辦法喺大自然嘅懷抱入邊享受應有嘅自由。佢哋嘅一生只能夠過住由人類設計出嚟嘅生活。其實我哋人類同其他動物所需要嘅嘢，或者冇太大嘅分別。給比比媽媽的心意卡。比比實在太掛住媽咪啦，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可唔可以代比比寫一封信，或者畫一幅畫俾佢媽咪呢？我哋愛海豚，我哋都可以出一分力保護佢哋啊！野生海豚喺大海入邊生活實在好唔容易。只有我哋互相尊重，逐步建立對海豚友善嘅行為同習慣，海豚先可以自由快樂咁生活。不如一齊同屋企人討論可以點樣保護海豚啦！呢個紅月亮故事書完整嘅電子版本已經放咗喺呢度嘅資訊欄啦，裏邊仲有更多海豚有趣嘅知識同埋保育嘅資訊。如果大家都鍾意呢個故事，記得要同身邊嘅朋友分享啊！大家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comment 呢一條片，仲有 follow 香港海豚保育學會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